好啦，而 HISN 呢邊仲有係阿蘇同司徒喺度㗎。我之後有葉龍威啦。好啦，呢下爭啲偷到啊！好啦，蘇偷到呢一下，睇下快攻點樣處理啦！哎呀，打得細咗少少，可能俾幫個球養一養啊，始終。好啦，對方嘅球員一個後手俾翻你。我呢段節奏相當快，又偷到啦 Kevin。啊，男仔中意俾唔俾啊？自己搶。我始終對住司徒係有啲壓力㗎。好啦，慢翻落嚟先啊！我呢入做完一手，又係阿蘇。我睇下打唔打到快攻喎。哦，相當之犀利嘅，中距離嘅投射，攞到2分嘅袁威。暫時 HISN 咧就13-10領先緊。好啦，跟住帶入去甩咗波啊！好啦，又葉龍威一個對住兩個，哇！後邊好勤力啊！見到呂建廷好勤力咧，就係中搶呢個進攻籃板，好可惜，就攞唔實個波啊！好啦，跟住嚟呢邊空晒 Kevin， 係一空晒咧就 Kevin 都實力好堅牙，可以話已經入咗咧就2球3分㗎啦。哇！呢下司徒做埋控球添喎。好啦，隊友作出配合，好呢下走得 back 多啊！勾手勾出嚟呢邊咧，可能個角度麻麻地嚇。好啦，睇下有冇人有咁啊？你今晚有冇咁㗎啦咁？好啦，呢下中距離投射，見到張建宗呢一球就射入啊！好啦，葉龍威，冇人埋嚟自己射啦，犀利啊！好有實質啊，見到佢。不過下球比賽入邊咧，當然射波係得分好緊要啦，當然射波嘅決策率都好緊要啦。咁見到佢咧就空勢嘅時候，就先至射波，我相當之好嘅出手選擇啊！好啦，Kevin一逼。哦，呢下埋佢就俾對方抽到波啊！打唔打到快攻啊？我中當埋呢個控球呢個呢個，犀利啊！又係見到呢個4號嘅葉龍威，我呢段時間都相當之順啊！見到 HISN 連入好多分啊，暫時係17-13係領先緊4分嘅。唔好長尾呢個人。好啦 ，I-Low 嘅配合有啲運，我攞到2分啊！1點鐘。好啦，司徒一個好有傳腰嘅作用啊！好啦，呢度空晒成日，唔緊要，又係司徒攞籃板，哇！作勢呢個，呢度後場放得細力咗啊！又係司徒啊！即係籃底真係佢嘅世界可以話。好啦 ，Kevin 呢度鏟底線，個死位嚟嘅，所以自己兜翻出去啊 ！Cross pass 過到嚟呢邊，哦，呢下有分波，5秒咧得翻，阿張望時間，哇，幾勁啊！見到佢，好犀利啊！3分啊！呢一球係18-19就係伊回王文一發嘅，但係之後亦都係去緊第一節嘅時間相當之緊湊啊！好啦，呢個冇得犯規。不過其實球證咧就手上揸住支旗仔咧，紅色旗仔啦。咁啊，趁呢個時間都介紹下啦，因為可能HISN 嘅球員啦，咁佢哋嘅聽力可能有啲障礙啦，咁啊所以變咗喺一啲聽障人士嘅比賽入邊啦、國際賽入邊啦，球證咧都係會揸住啲旗仔。除咗哨子之外咧，旗仔亦都係代表示犯規啊，或者有啲罰球啊、開波嘅情況嘅。咁啊，更加咧就係令到個比賽可以更加暢順啦。但喺聽障人士嘅國際賽裏邊咧，個球例亦都係一模一樣㗎。
咁所以今次嘅賽事咧，因為咁咧，就球證都係揸住啲旗仔，亦都係令到咧HISN 嘅球員可以清晰咧就睇到一啲指示嘅。好，兩球都得球，唔入，但係相當之勤力啊，繼續無威攞到，好啊！一個發球唔得滯啊，佢要攞翻個中籃板，自己係射翻個中距離啊！好啦，將呢個逼過攞唔到，再鏟底線，嗰啲又俾人拍甩咗，唔緊要啊，個3分，但個角度麻麻地啊，打唔到快攻。搞得好啊，先好，唔好頂，搞得好啊，先好你話。可能啲人真係搞得好喎。好啦，哎呀，呢邊炒咗，都算硬炒咗唔緊要，佢現場攞到咗嚟喎。哎，好可惜啊！唔緊要啊，做好啲防守都一樣啊。好，換人啦。黃俊峰係換入嘅，換出就係呂建平。佢呢邊 Hero 呢邊後子就換入。又見到林萬信亦都出咗嚟啊！咁啊，似乎咧就係呢個換人調動係加強嗰個功力啊！好啦，見到空晒，爭啲啊前框，好可惜啊！佢又攞到進攻籃板啦。好啦，蘇3分嘅試射框。好啦，打唔打到快攻啦？可以啲行為見，又查到底線有司徒，但係俾林萬見到啊！打唔打到快攻啊？好啦，停翻啲先啊！好啦，未知到阿邦，呢次上唔到。好啦，猴子空晒，3分冇問題啊，好輕鬆啊！見到，我見到呢邊教練咧就請求呢個暫停啊，見到可能咧對方個外圍火力係加強咗嘅，咁所以咧就希望盡快係喺防守方面就有啲調動。好，我暫時兩句係。又係平手啊，相當之緊湊啊！我見到呢邊 HISN 咧就要一個暫停傾傾啊！佢有血啊！你就係啦，你可唔可以攬到？有啊！你話好嘢，好嘢，我冇攬。你都唔，你個對都唔。同佢頭場一樣咧，個分數都打得好緊啊！冇錯啊，咁啊第二節得翻2分0鐘嘅啫，會唔會半場咧又係打和咧？我睇下餘下落嚟就咩情況啊？咁啊繼續咧就有司徒同阿蘇喺陣中嘅HISN呢邊。好啦，林萬俊，中馬呢一球，單對方就做咗個 body contact 啦，就搏到呢個犯規。好啦，梁景章就換入嘅，黃維漢亦都換入。好啦 ，and one 啊，1球嘅罰球，比賽繼續。見到咧都即刻俾啲 pressure 咧，就係俾呢邊嘅。佢個暫時分數搞得緊啦，咁希望可以盡快拋離個比分啊！好啦，斬呢個 turnover， 哇！但係咁樣嘅傳咗波好啊，有少少假唔撞，做出個靚嘅助攻，俾到黃俊峰啊！嗱，俾得分嘅話都係好靚嚇，都好靈活嘅。好，就嚟揾到位㗎 ，Jack。
再有咁，好啦，又係司徒，嗱，呢隻叫司徒嚟，好落，但係咧就太多少少嗰啲啊。好啦，阿姐一個對住阿蘇，好靚，睇住對方咧就係個位置可能係波拉手都未必咁好，有位嘅上啊。好啦，蘇攞成功籃板，慢慢做翻先嘅。個秒苗啦，同阿司徒打個 strong side 啊，兩個，我轉過嚟呢邊。都仲係揾緊機會，都係你知道啦，一個對住籃底，大力咗啊！哇，出腳添喎，白球賽嚟嘅知道。喂，大家玩下啦，呢個時間都幾輕鬆啊，叫大家心情上面啦，都係開心行先啊！咁啊，知道今日講到明阿 Jack 嘅話會係全隊力求招呼佢喺全場都係。哇！全身都招呼佢哋用手用㗎，見到。好啦，最後一個攻勢㗎咯喎，10秒左右。好啦，蘇喺度呢邊，哎，好可惜啊！最後連9秒。我第二節完啦，結果咧就 Hero 暫時以26-23領先緊嘅。似乎我哋見到咧就 HISL 經過訓練之後啦，老實講真係唔同啲喎，起碼。